簡單嘅啫，我哋打啲球類嘅運動，搞搞佢啦，全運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咩球類適合啊？你覺得？係咧。咩球啊？鏈球啊？鏈球，鏈球，鏈球即係跪地鏈球，杜德偉教㗎，跪地鏈球好犀利㗎，你冇聽過咩？咩嚟㗎？你仲話全運之星？哎呀，真係啦，星星貴啦。係咧，佢哋一路嚇你就唔係啊，因為嗱，大家睇下後邊就張乒乓波袋，其實係打乒乓波。你打係咪阿珊？係你啦。好嚟啦嚟啦，但係我知道呢個打你兩個打，一路就要佢問問題答問題。咁你邊個先啊？阿文輝答問題嗰個嚇。好，邊個先啊？決定咗未啊？林海峰問林憶蓮我哋有限時嘅係咪？限時啊！憶蓮先，限時每人分半鐘。好啦，好，憶蓮先。慢慢打啦，好唔好啊？猜迪迪仔啦，開始啦噃。啫嘛。憶蓮，你叫咩名啊？憶蓮。林憶蓮英文名叫乜嘢名？咩話林憶蓮英文名叫咩名 ？Sandy。好，分心啊！我哋開波嚟啦。難度好高啊！點解近排着衫咁性感啊你？冇啊。冇，我見到啲嘢喎。見到咩啊？真係天大地大喎，憶蓮。哎呀，特登引你打波。你爹哋媽咪點生你生得咁靚㗎？嚇？你問佢哋啊，問我做咩咁你啫？爹哋叫咩名先？林憶蓮。你知㗎？我就要你講㗎，即係要你講㗎嘛。你爹哋叫咩名？我爹哋叫林德華。劉德華。你仔有問題。係劉德華，好問埋你媽咪叫咩名啊？我媽咪叫李佩華。李佩華，唔該曬，到 Aaron。好，嚟，等我嚟。好，好。到第二位。等下你問下 Aaron 啲咩先？咩啊？郭富城叫咩名？郭富城啦，都唔係問題。英文名叫咩名 ？Aaron。點串 ？Aaron。考唔到人。今日係咪做全民之星？係啊。做全民之星有咩嘢做？唱歌。係咪好威？聽到啩？咁你有咩？點解會有地？咩話？點解人哋要送地俾你？送地啊！送地啊！送地啊！一笪地嘅地啊！佢哋想送地，但係我哋要開會，我哋諗住上嚟做學校。咁你爹哋叫咩名？你知㗎？我又知，叫郭文輝。郭乜嘢？郭爹哋。郭啊！好啦，好，喂，快啲講。答我呢個問題係答下佢答埋我佢。爹哋叫郭勝志，媽咪。媽咪叫卓慧蓮。卓慧蓮，卓慧蓮定卓慧蓮啊？慧蓮啊！卓慧蓮，繼續問埋佢。問埋仲有32秒。咩話？揾幾多？最近揾咗幾多錢？最近關你咩事啊？食西。咩啊？啲 fans 話關你咩事喎？問第二條咧？問第二條咧？有啊，打埋我哋呢度。冇揾到好多錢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仲有位爸爸，咩啊？係咪好錫你嘅？爸爸好似我。你個蝦餃仔幾大？咩叫蝦餃好仔？仔。佢話蝦餃仔個下巴嗰度嘛，頭先。哎呀，佢仲想問啲添喎。哇！頭先我怕頭先問題係啲歌迷幫阿 Aaron 答。係喎，咁即係證明到咧，真係喎，喺一路玩乒乓波嘅時候真係係咪對啊啲答案？係啊，都玩幾對喎。好冇嘢啊？幾好嘢喎！咯，我覺得呢條貓繩仲好嘢喎。係咪？一陣送俾你。喂，你兩個上嚟唔係淨係打乒乓波㗎噃，我知道。喂，你唔好要佢哋講咁多嘢，佢哋搞事㗎，即刻捉佢哋上台啦！唉，係咪準備唱嘢啊？即刻上台。好啦，